嚟到2026年，屬虎嘅朋友係冇吉星入到宮嘅，咁未免會令人有啲擔憂。不過好彩，今年同當值太歲合咗一半，咁呢個半合對於人緣、感情同埋貴人運都有相當好嘅加分效果，可以令到我哋喺人際交往當中更加得心應手，有機會結識到對自己有幫助嘅人。而喺感情方面呢，亦都可能會有唔錯嘅進展，可以為屬虎嘅朋友帶嚟積極嘅影響嘅。同時喺馬年，我哋都會有4個凶星稍為注意一下。第一係子輩，代表有小人喺背後講壞話或者係搬弄是非嘅呢啲小麻煩。另外呢，仲有白虎，就係代表有女性嘅小人容易有婦竊之爭，同時亦都會有手術開刀嘅健康問題。另外，大煞飛廉都係代表事情發展會突然出現一啲各種小問題，而有少少阻滯。既然我哋先天係有缺失，所以我哋後天就要識得去補救啦。如果唔係點樣解決問題呢？我哋屬虎嘅朋友可以主動去同今年嘅大佬打好招呼，聯絡好感情。平時就要記得帶上一啲專業人士手寫嘅福氣，減輕以上呢啲唔好嘅星星嘅影響力。而農曆前可以用7日嘅時間浸一個7種顏色嘅花瓣浴，咁就可以安心迎接馬年啦。具體嘅方法同埋流程可以關注師姐入群諮詢，我哋會不定期去分享各種乾貨，帶大家唔走彎路。祝屬虎嘅朋友馬年穩守突擊，萬事順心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